你飲湯啊？你鎖住咗就如果唔係佢而家過緊嚟。佢上鏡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佢知道自己，你唔使擺晒 pose 咁樣嘅喎。好 Q 啊！唔准上手指 ，no。你快啲俾佢飲啦！飲湯咪就係。啊！你擺入啲啊嘛！嗱，好明顯係玩嘢啊！呢下入得滯添啊！發覺。呢啲我哋浸多啲湯好唔好？俾啲糖佢飲啦，不如試下。好啊。有得飲湯啦。要揾張紙巾墊住個底，墊住個桶底。喂，嗰啲你知唔知點解啜住啊？你見唔見個桶裏邊啜住晒嗰啲菜啊？個桶上邊嗰節啊？係啊。啜翻出嚟啊！點飲啫？剪佢啦。點冇啜咗佢啊！俾我。可唔可以揾啊？哇！各位觀眾係人都聽到我啜咗佢啲桶。你冷靜啲。好蠢，1歲都唔識用飲筒。睇下有冇啜住啲菜啊！啲菜頂住啲菜。但唔關佢事嘅，其實原來係話俾你聽。我攞個匙羹攝住咪得咯。佢連啲匙羹都啜埋上嚟啊！嗱，係咪飲桶快啲啊？等你啲匙羹餵幾耐啊？佢次次都咬住啲匙羹，你唔係攞嚟做嘅。好中意餵佢，好快喎！真係。咬嘢。成碗俾佢飲晒咯。係咪真係咁好味啊？噠噠聲。佢啲配音嘅啫，呢啲。佢唔識，佢喺度嚼緊啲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嚼緊，佢係咁嚼，係咁嚼嘅。佢唔識飲桶嘅，佢係咁嚼嘅啫。要換桶噶啦，我諗。嗰啲桶俾佢嚼到。好啦，再餵個。喂喂，唔湯湯。你專登放手嘅。佢又專登咬住嘅。我都唔知。你有冇去唞底？再飲㗎，飲多少少好冇？咁好㗎係嘛，豬啊，有得飲。嚟，佢自己咬住㗎大佬。喂，你唔好玩啦！豬好嘢，哎呀，好嘢俾媽媽睇，好嘢先。唔騷嘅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點？係啦，請請，佢識請請嘅。請請。請請啊！請請啊，豬豬。請啊！你識嘅。請請。叫就唔做不過。請請啊！好嘢。點蟲蟲？點蟲蟲，蟲蟲飛。點蟲蟲？蟲蟲。你識啊？你唔騷你啦。點蟲蟲？係啊，點啊？點蟲蟲？蟲蟲飛。點啊？點蟲蟲啊，豬豬。點蟲蟲係啦，蟲蟲飛。佢唔識飛㗎，淨係識點㗎啫。佢究竟點？請請啊！請請啊！唔好請住，飲埋湯先。咕碌，使乜咕碌一聲咁大聲咧？咕碌咁啊！你特登㗎？係，我好中意特登嘅。好啦，飲湯啦，飲湯啦。上鏡㗎，你乖少少。唔制㗎依家。飲唔飲湯？唔飲。唔騷你啦而家。好啦，熄機啦。耶！耶啊！豬豬耶啊！你擺俾一手掌佢 ，give me 5啊！耶！豬豬耶！耶！耶！嗰隻手啊！耶係啊！耶！明啦，細佬 B 同細佬 B 耶，同細佬 B 耶，耶！耶！好啦，同耶耶！唔使撳住隻手，佢識耶嘅啫。耶！耶！豬豬耶！耶！請請，咁請請啊！又食手指掹開落嚟。
拜拜啊！好拜拜拜拜啊拜拜，wave，拜拜， ！Wave，拜拜。拜拜。